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繁花里好房推介官 Keith。咁其實係咪好多人話繁花里呢個樓盤呢偏冇配套唔好買呢？其實實際嘅情況係，上個禮拜呢，我拍咗幾個單位推介，咁嗰個單位嘅話呢，其實係賣得好快嘅，所以今日嘅話呢，我即刻出發拍一個更加筍嘅單位俾大家。咁大家記得睇完我呢個視頻到最後先講價錢俾大家，絕對會吸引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依家直接去實地去拍片。好，我依家嘅話呢，就嚟到呢個13樓。咁今日最主要推介嘅話呢，就係呢一個啦，比較中意嘅單位嚟嘅嚇。呢個係我個人最中意嘅，咁唔知大家會唔會中意呢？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入去單位望一望先。嗱，我依家嚟到呢就13F13樓嘅，咁就入嚟翻呢個單位呢係自己一條走廊，係啦，呢個飛機戶型。呢度呢我哋會可以做翻個鞋櫃啦，同埋呢度個方向嘅話呢係東南方向，光線係非常之好嘅。出邊個景呢都係冇得頂嘅，一樓冇任何嘅遮擋，係啦。咁個露台呢，我哋都可以望一望嘅。哇，啱啱開咗窗，風呢係超級大嘅。東南嘅方向。咁呢個露台呢，呢度呢，我哋可以放翻做洗衣機啦，或者做個洗衣機櫃。咁個廳呢，我哋可以睇翻呢就比較大，3.8米嘅廳。廚房位嘅話呢，光線都係唔錯嘅。嗱，呢度呢就完全裝修好晒㗎啦，現樓嚇。即買即收樓幾方便啊！咁房個分佈呢，就係呢邊有一間房，呢間房呢，最主要呢係可以做到乾濕分區。咁呢個呢廁所嚟嘅，入邊係廁所。咁呢度呢先係我哋一個房嚟嘅。咁最尾同大家講翻呢個呢，我最中意呢，因為如果好似我哋如果居住嘅話呢，同阿爸阿媽住啦，或者呢就係我哋有朋友嚟啦，咁呢一個空間呢，我哋可以作為一個朋友或者長輩房，一個私人嘅空間嚟嘅。咁剩落嚟嘅話呢，就呢邊呢就可以即係做翻自己嘅單位。咁呢度啦就翻我哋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有窗台嘅，都係冇遮擋個景。咁1.8米嘅床呢係必然㗎啦。呢度放1.8米嘅床做衣櫃都冇問題。咁呢個主人房嘅廁所，窗呢都係好開揚嘅。咁呢個呢就主人房對面呢度有間呢就細房嚟嘅，係即係如果按照我個設計嘅話呢，咁呢我會將呢度作為一個空間自己嘅，呢度呢就作為另外一個空間俾朋友或者阿爸阿媽住嘅。所以咧就會好方便嘅呢一個3間房咧係全部都係獨立嘅，互不干擾。係呢個單位咧就好值得推介。首付只需要2萬，總價60零萬就可以買到我哋繁花里嘅單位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聯繫我。咁如果你睇到我呢個視頻咧，記得幫阿 Keith 點翻個讚。拜拜。